1分都無補於事，因為全隊命中率只係非典型肺炎繼續蔓延，再多5個醫護人員有症狀。科威特人民擔心戰爭帶嚟大量傷亡。約旦喺伊拉克邊境興建緊難民營。各位，美國對付伊拉克嘅外交斡旋陷入僵局，更加威脅會撤回新決議，然後單方面宣布開戰。本台嘅幾支採訪隊繼續留守喺波斯灣地區，黃應士率領嘅採訪隊喺科威特首都科威特城，陳蝶標喺約旦首都安曼，許有明喺土耳其西部美軍裝備運到嘅港口。咁陣間佢哋會同大家報道最新嘅局勢發展。而家先睇下本港發生嘅非典型肺炎嘅新聞。醫護人員感染肺炎嘅個案繼續增加，有29名留醫嘅醫護人員有肺炎症狀，比琴日增加5個人。政府預計會有更多人受到感染。衛生福利及食物局局長楊永強強調，本港未有出現肺炎爆發嘅情況，但係新加坡同台灣都呼籲市民冇必要就唔好到香港。咁先由周少麟報道最新嘅情況。最先發現問題嘅威爾斯親王醫院，行政長官辦公室發言人就話，組織駐中國代表處話正同國家衛生部門商討，希望盡快由日內瓦派遣專家到中國一齊調查廣東發現嘅非典型肺炎個案。有病理專家話唔排除香港同廣東兩地嘅非典型肺炎係互相傳染嘅。駐北京記者莫爾端報道。世界衛生組織指已經收到香港同世界衛生表明唔排除會單方面向伊拉克動武。黃應士率領嘅採訪隊喺美國部署咗重兵嘅科威特已經1個禮拜。黃應士啊，科威特人民面對戰爭迫在眼前啦，日常生活有冇受到影響啦？唔該晒徐慧儀。表面上嚟睇啦，呢度啲人民嘅生活都係一切正常嘅，譚慧儀。係啊，雖然咧戰爭係逐漸逼近啦，但好似我哋而家身處喺科威特呢個大型嘅跳蚤市場，啲人咧都係如常買賣，幾熱鬧㗎。係啊，今日咧又係星期五，星期五咧係伊斯蘭教傳統嘅祈禱日。喺戰爭嘅前夕，好多人就話佢哋要向真主傾訴佢哋內心嘅期望。咁我哋同一啲市民傾過。向真主祈禱係每一位穆斯林日日都會做嘅事，但係戰爭陰影嘅籠罩之下，祈禱就增加多咗一層意思，就係祈求世界和平。表面上睇，科威特嘅一切都好平靜。喺星期五，亦即係伊斯蘭教嘅禮拜日，好多人就嚟到科威特城一間好大嘅清真寺度祈禱。佢哋話面對戰爭嘅威脅，向真主祈禱可以令到佢哋嘅內心更加平靜。今日係伊斯蘭教新年嘅年初10，又啱啱撞正係星期五，所以係傳統嘅一個重要祈禱日。雖然呢度好多人都話佢哋好平靜，小朋友仲喺度玩，但係大人就將佢哋嘅憂慮收藏咗喺佢哋嘅內心，就好似呢一啲婦女嘅面貌一樣，外人可能好難一下子睇得清楚，不過佢哋嘅願望就相當一致。Many people are Muslim people especially will die, and to remove one person, they can do it in different ways. 阿卜杜拉係當年被伊拉克侵略軍拉走嘅戰俘之一，佢後嚟被釋放。佢話唔希望當年佢受嘅苦難再出現。Even when we go to the bathroom, we have to go once in 2 days. This is an example. 呢一位嚟祈禱嘅科威特民兵話，已經做好一切準備，迎接伊拉克對科威特可能發動嘅報復襲擊。戰爭前夕，佢話期待真主可以賜予佢內心嘅平靜。I do believe in my religion, and I think that even if war is coming, I believe everything gonna be okay. 佢哋相信真主係可以聽得到佢哋嘅聲音。星期五除咗係祈禱日，亦都係傳統嘅跳蚤市場開放日。科威特嘅平民同小販喺度不斷討價還價。佢哋表示，無論戰爭幾時，又或者會唔會發生，生活總係要繼續落去。
科威特今次面對嘅威脅同對上一次伊拉克入侵唔同㗎，不過呢度嘅人話咧，始終擔心會造成好大嘅傷亡。係啊，咁其實喺科威特呢一度咧，大部分嘅人口都係外來㗎，咁佢哋同伊拉克亦都好接近。科威特政府就話咧係願意協助伊拉克嘅難民嘅顯示。係啊，譚美儀，而且相信呢次如果再打起仗上嚟咧，好多伊拉克人咧會走落去約旦嘅。交俾你啦，陳志標。係啊，黃英士，唔該晒。其實喺呢個約旦嘅國際嘅救援組織咧，已經係物流緊股，準備接收難民㗎喎。係啊，咁首先呢，就要解決難民嘅居住問題啦。咁所以咧，聯合國難民專員公署咧就喺邊境嗰度咧做咗好多準備功夫㗎。係啊，我亦都去過咧約旦同伊拉克接壤嘅邊境其中一個難民營睇過。當局話佢哋只會向難民提供最短期嘅基本設施嘅啫。聯合國難民專員公署嘅代表嚟到為伊拉克難民準備嘅其中一個營地視察工程進度，呢度仲做緊平整地基、安裝供電系統嘅工作。呢個難民營其實係離開伊拉克邊境75公里一個大沙漠裏面嚟㗎。要做難民營，其中一個最重要條件就要有水源。工作人員話今日之內就會將所有嘅水管全部接好。呢個要容納1萬多名難民嘅營地，只會供應帳幕、食物、食水同埋基本醫療藥物俾難民，仲希望6個月之內所有難民都翻去伊拉克。We are not going to allow any refugees to enter Jordan to reside, whether from our eastern front or western front. 負責管理嘅聯合國方面亦都表示，話唔會俾難民離開邊境禁區進入約旦。Well, they will be able to move around here in the area, but it is an area which is secured by the Jordanian government. 聯合國難民專員公署所講嘅禁區就係呢一個叫做盧韋斯特嘅邊境小鎮，難民最遠只可以嚟到呢一個禁區邊緣買額外嘅食物同埋補給，因為再向前走1公里就會有檢查站。對難民嚟講呢，其實除咗可以容身嘅帳幕之外呢，食物其實係最重要嘅喎。係啊，我哋去安曼南部嘅一個嘅糧倉睇過㗎。咁世界糧食計劃組織咧喺嗰度已經為難民準備咗大批嘅食物㗎啦。約旦工人搬緊嘅全部係麵粉，將會係難民嘅主要糧食。世界糧食計劃組織估計，一旦伊拉克爆發戰事，會有35000個伊拉克難民湧入約旦。不過組織最頭痛嘅仲係伊拉克以石油換取糧食計劃，每個月提供緊43萬噸食物俾伊拉克平民。一旦開戰，點樣夠糧食提供俾平民？ At this point, 60% of the Iraqi population is dependent on food handouts. So, if things go wrong, we are facing a very serious humanitarian situation. 世界糧食組織估計需要用2300萬美元為難民提供糧食，不過到而家籌到嘅唔夠1/3。不過戰爭一日未爆發，好多國家都仲係觀望，未有實際嘅捐助行動。咁我哋喺伊拉克採訪嘅同事呢，就已經離開咗巴格達，啱啱嚟到安曼㗎。羅生，係啊，巴格達表面上咧係一切平靜，但係內裏嘅局勢係越嚟越唔穩定㗎。中國駐巴格達大使都再三勸喻我哋離開。謝楚仁。係啊，咁我哋總共坐咗成12個鐘頭車咧，由巴格達嚟到安曼呢一度嘅。咁比較特別嘅呢，條路係大致暢順。咁但係比較特別嘅呢，就係我哋遇到伊拉克家庭啦。咁佢哋話呢，希望喺呢個時間呢，翻到去伊拉克同家人共度時間嘅。咁我哋喺呢度嘅報道過一段落，交翻俾香港嘅徐慧儀。唔該晒約旦嘅採訪隊。陣間翻嚟會報道，美國會用伊拉克保留生化武器作為出兵理由。伊拉克患癌兒童增加，醫生話係美英用輻射炸彈造成。歐洲足協杯利物浦同些路迪打和。小朋友過咗1歲，開始認得唔同形狀。物資㗎啦，咁我哋嘅另一支採訪隊就喺土耳其南部港口伊斯肯德倫港㗎。咁好有明啊，美軍嘅裝備咧係咪都運緊去你嗰度咧？係啊，冇錯啊！喺我後邊呢個碼頭嘅卸貨區咧，卸落嚟嘅裝備咧，係咪都係美軍嘅重型車輛啊，同埋佢嘅後勤補給物資。佢哋日日係咁運，已經運咗成個月㗎啦。嗱，伊斯肯德倫呢度咧就係南部最大、容量最大同埋設備最好嘅港口嚟㗎。再加上有鐵路運輸網絡做連接，咁所以美軍都選用呢度咧作為佢哋軍用物資嘅中轉站。過百架美國軍車泊晒喺伊斯肯德倫港口嘅貨櫃場，包括吉普車、貨車、
運油車同工程車，其中70部今日已經用火車運去東南部省份嘅美軍基地。喺度駐守嘅美軍就不時檢查裝備，又喺港口設置帳篷同衛星接收器。美軍運輸船係喺上個月中開始喺伊斯肯德倫港口靠岸落貨，部分船隻依家仲喺港口外公海集結，包括載住第4步兵師軍需品嘅運輸船。至於喺貨櫃場外圍都泊咗幾十部貨櫃車，準備運載美軍嘅器材離開港口。據呢度有人話，美軍一共係租用咗250部呢類貨櫃車。而幾十名示威者朝早就嚟到呢度抗議美國佔用港口，要求趕走美國人。雖然仍然有反戰聲音，但有分析認為土耳其經濟持續不振，急需美國援助，民意已經開始轉向。Turkish people has to choose between bad and worse, and people are fearing that they might go through another economic crisis, and they feel that some of the damages should be compensated. 佢估計當局最終會同意俾美軍進駐。土耳其國會呢會1連3日討論係咪俾美軍呢正呢度攻打伊拉克。咁不過呢，後任總理埃爾多安到依家仲未正式向國會提交議案，即係佢哋都未可以俾結到嘅。我哋報道嗰聯絡間俾新聞部嘅謝慧儀。唔該晒土耳其嘅採訪隊。美國軍方證實，美英戰機琴日炸毀伊拉克南部禁飛區內一個流動雷達設施。有伊拉克嘅醫生指出，喺南北兩處禁飛區內，患癌嘅兒童10年內增加咗5倍。佢指責係美英空軍使用有輻射性嘅炸彈造成嘅。咁鄭麗經較早時喺伊拉克去醫院睇過。病床上嘅小朋友受血癌同骨癌嘅折磨，令佢哋連喊嘅氣力都冇。呢個 BB 得9個月大，啱啱抽完骨髓，證實患上血癌。I'm his mother. What shall we do? We have nothing to do. 91年波斯灣戰爭之後，伊拉克小童患癌症嘅人數10年內激增5倍。佢哋多數都係住喺南北兩面嘅禁飛區。Most of the weapons rich in uranium, and when the children exposed to such bombing for such radiation or ionizing material, there will be chromosomal changes and development of cancer. 求診嘅人數不斷增加，但係醫護人員承認根本無能為力，因為伊拉克不單止冇移植骨髓嘅技術，就連基本嘅藥物都唔夠。呢個3歲嘅小朋友因為藥物短缺，無法完成療程。戰爭所帶嚟嘅傷害同破壞，唔單止呢一代人要承受，下一代甚至再下一代可能都係無法彌補㗎。無線電視記者鄭麗經喺巴格達報導。新華社報道，喺巴格達遇到車禍身亡嘅武檢人員係中國嘅化學專家。事發喺巴格達南部，一隊武檢人員喺一間英國執政嘅第一回合，利物浦。英國同比利時軍方都認為美軍幾日之內開戰。香港嘅非典型肺炎蔓延加拿大東西岸，本港專家話最少1個月至查到病源。各位，波斯灣局勢轉趨危急，美國、英國同西班牙準備召開高峰會，預料英國會提出撤回對伊拉克嘅新決議。英國武裝部隊國防大臣同比利時國防大臣都表示，戰爭係無可避免㗎，美軍幾日之內就會攻打伊拉克。我哋2支採訪隊繼續喺波斯灣地區，黃應士率領嘅採訪隊喺科威特嘅艾哈邁迪，許有明喺土耳其，陣間會同大家詳細報導局勢嘅發展。我哋而家先睇下非典型肺炎嘅新聞。本港證實感染非典型肺炎嘅醫護人員再增加8個人，去到37人。而加拿大多倫多以及卑詩省亦都有感染非典型肺炎嘅個案。其中喺多倫多一對最近到過香港嘅華人母子，證實死於非典型肺炎。同一家庭之內嘅4個成員亦都受到感染。李敏廉報道。感染非典型肺炎喺多倫多死亡嘅女人係一個姓名譯音叫做關水珠嘅44歲華人。
佢喺3月5號死亡。佢個 BB 仔直志光亦感染非典型肺炎，前日不治逝世。佢兩個連同另一個家庭成員喺2月中返過香港，返到多倫多之後病發。喺多倫多嘅4個家庭成員亦證實感染到非典型肺炎，已經送去醫院隔離。治療過2個死者嘅多倫多西內山醫院表示，2個死者喺香港期間住喺香港親人嘅屋企，相信佢哋染病同本港醫院爆發嘅病例無關。They stayed with family in Hong Kong, the family as well. There's no link to any hospitals in Hong Kong. We really do not know at the moment whether there is any link at all. 而另一個細路仔就入住兒童醫院觀察。呢個細路仔係咪同呢個家庭有關，暫時未知。安大略省衛生部門已經同多倫多嘅醫院密切留意疫症傳播嘅情況，並且通知公眾留意可能有傳染病爆發。當局亦都設立熱線電話，呼籲同染病嗰家人接觸過，同埋喺3月7號同8號喺其中一個死者住過嘅士嘉堡醫院嘅人同衛生部門聯絡。當局已經為2個死者驗屍，又攞咗樣本去溫尼伯嘅聯邦政府病毒中心檢驗。而喺加拿大西岸嘅溫哥華，亦有2宗感染非典型肺炎個案，一個人留醫，另一個已經好返。加拿大衛生部門話呢2宗個案都有關聯。無線電視記者李文念報道。衛生福利及食物局局長表示，會同加拿大當局了解當地嘅非典型肺炎個案，但強調香港仍然安全，唔係疫埠，並且會同駐港各國領事解釋。何錦欣報道。新證實感染非典型肺炎嘅8個醫護人員，4個喺威爾斯，1個喺東區醫院，加埋上海街1個私家醫生同2個護士患肺炎嘅個案，令到總數增加到37人。其中3個人情況嚴重，要喺深切治療部留醫，而留院觀察嘅醫護人員仲有10人。香港係好安全嘅，喺香港呢，就同其他國際即係呢啲城市呢係冇分別，係唔會話嚟香港呢就大啲機會有肺炎啊。所以我希望你哋都可以帶呢個信息喺嚟報道呢，等國際啲人呢就唔好以為香港嘅疫埠。對於有華人懷疑喺香港感染肺炎，返到加拿大之後死亡，游永強話會聯絡當地衛生部門攞多啲資料。逢親肺炎呢都係會傳染嘅，咁特別咧係啲非典型肺炎呢係會傳播俾其他人嘅。咁當然我哋係要集中知道邊啲係同而家呢個個案有關，呢啲無關。咁呢個唔係淨係特別香港，所以呢個係對啲地方嘅咁個嘅整個碼頭咧就唔係好公平。佢下星期會約見各國嘅駐港使節，解釋非典型肺炎並冇喺社區爆發嘅跡象。另外，醫管局正密切監察50個嚴重肺炎病例，當中包括相信導致廣華同東區醫院多名醫護人員受感染嘅個案。無線電視記者何錦欣報道。沙田威爾斯親王醫院負責追查病源嘅醫生話，最少要1個月嘅時間先有機會揾出答案。黃家俊報道。威爾斯醫院爆發非典型肺炎之後，院方做過2種測試追尋病根，包括快速測試同埋嘗試根據已知嘅病毒同埋病菌做研究，但全部都唔成功。依家要做第3階段嘅研究。個進度係好慢，我哋嘅得到嘅結果咧好多時都係陰性，所以係每一次有陰性嘅結果嘅時候，我哋係會再加啲新嘅方法落去。再一啲進步一啲嘅方法落去，再睇下有冇第二啲難揾嘅病毒。呢一項研究起碼要1個月。咁譚兆倫又話，打流感針對預防肺炎冇幫助。另外，醫管局表示有一隻藥可能有效控制非典型肺炎病徵，已經通知供應商提高存量。衛生署亦放寬咗程序，等醫生可以盡快處方俾病人。另外，有口罩批發商就話，以往每星期賣出2萬個口罩，最近銷量上升咗10倍。一客源呢就好普通，屋企人都會嚟我哋鋪頭買啦。咁另外咧就而家咧就連學校咧佢都會即係會打返嚟問有冇呢啲口罩嚟供應俾個學生。咁就醫院咧就明顯增加咗咧。佢話口罩要貼面覆蓋鼻到下巴，先至能夠發揮最大嘅功效。咁平同埋貴嘅口罩咧都唔係100%防緊㗎，咁就算戴住啦，都唔好向住人咳。另外，戴4個鐘頭就會更換新嘅口罩。無線電視記者黃家俊報道。因應香港同東南亞地區有人感染非典型肺炎，
多個國家同地區相繼發出旅遊警告。經濟發展及勞工局局長葉樹坤認為，對香港嘅旅遊業影響輕微。呂炳權報導。葉樹坤表示，香港有優秀嘅醫療設備同技術，應付今次非典型肺炎事件，旅客唔使擔心。大家呢係可以放心，即係知道呢香港目前即係話呢啲肺炎啊嘅情況，請大家呢都係有信心呢，就係嚟香港係旅遊。即係目前嚟講呢，我哋知道呢就唔係有咩大嘅影響啊，或者取消啊一團啊，就唔係有咁嘅事。因應香港、越南同廣東省相繼爆發非典型肺炎個案，多個國家同地區發出旅遊警告。美國喺駐港總領事館嘅網頁中旅遊警告一欄通報咗香港嘅情況。澳洲就話，如果亞洲區嘅非典型肺炎繼續惡化，就可能警告國民唔好去呢啲地方。泰國就呼籲市民唔好到香港、越南等地人多嘅地方。泰國亦會密切留意從呢啲地方返國嘅人嘅身體狀況，並且要求航空公司幫手睇下啲乘客有冇非典型肺炎嘅病徵。台灣就建議民眾近期最好避免前往香港等地，又要求從呢啲地方返嚟嘅人，如果身體唔舒服，就要填表申報，等佢哋可以跟進。新加坡就話，除非極度需要，否則最好唔好去香港等地。無線電視記者呂炳權報道。喺台灣再多一宗去過廣東地區之後感染非典型肺炎嘅個案，患者係一個64歲嘅女人，2月底參加旅行團到廣東，經香港返台灣宜蘭之後病發。早前台灣亦都有2個懷疑喺廣東地區染病嘅台商，而喺越南嘅河內再多6個醫護人員感染非典型肺炎，令到染病嘅醫護人員增加到40人，其中2個人病情嚴重。到目前為止，亞洲其他地區嘅感染非典型肺炎個案喺台灣已經增加到3宗，越南有40宗，新加坡亦都有9宗。喺伊拉克方面，戰爭已經逼近。喺科威特嘅美國海軍陸戰隊成員已經打開真空包裝嘅防生化襲擊保護衣物，包裝一經拆開，衣物只係能夠保存45日。黃應士率領嘅採訪隊留守喺科威特。係咯，黃應士，科威特嘅醫院咧係咪已經對戰爭咧做好準備呢？係啊，李俊同黎醫生，我哋呢幾日都去科威特幾間醫院睇過，佢哋已經做晒最後嘅準備㗎啦。係啊，咁好似呢一間距離油田只有5分鐘車程嘅醫院呢，就已經儲備足夠6個月使用嘅藥物㗎。至於醫護人員方面呢，亦都已經準備就緒，佢哋呢已經係取消晒所有嘅休假，同埋係24小時候命。為應付隨時爆發嘅戰爭，模擬急救訓練喺醫院度每日都要做。應付無法預計嘅傷亡人數，各間醫院已經準備就緒，並且已經存放咗呢啲5分鐘內就可以整起嘅流動帳篷，以第一時間去到災難現場拯救傷者。If you have somebody exposed to gas, to chemical warfare, you can decontaminate them. Take the clothes off, put it in a plastic bag, give them a good wash with water and soap, and then transfer them into the hospital. 醫療器材同設備方面，例如係氧氣樽、輪椅同各種嘅急救藥物，已經存放咗足夠6個月嘅儲備。喺病房裏面嘅設備，好似係鹽水、針筒、繃帶等等，醫護人員每隔8個鐘頭就要檢查同補充一次。喺醫院度，除咗存放足夠嘅急救用品之外，中央血庫喺幾個月之前已經叫呢度啲人去捐血，希望收集到足夠血液，並且向最前線嘅醫院提供大量嘅血漿。部分前線醫護人員亦都要陸續接種天花疫苗。Vaccination has not started yet to start next week in this area, so all our staff will be given the notice to go and have the vaccine if they wish to. 醫院話，科威特嘅衛生部門已經正式通知各省嘅醫護人員全部取消休假，同埋要24小時候命。而喺土耳其方面呢，已經換咗新總理。係啊，咁唔知佢哋會唔會改變立場，俾美軍進入呢？黃醫師，我哋而家去土耳其問下許有明最新嘅情況係點啊？係啊，唔該黃影視。
土耳其嘅新任總理埃爾多安呢，就啱啱宣布咗23人嘅內閣名單，但係呢啲名單呢未得到國會批准嘅，所以新政府呢仲未正式運作。咁到而家為止，仲未知道土耳其會唔會再向國會提交俾美軍部署嘅新議案。但一般估計呢，最快都下個星期㗎。而土耳其新政府嘅首要目標就係要搞好經濟，特別係解決嚴重嘅通脹同埋貨幣貶值嘅問題。喺土耳其買一份報紙要20萬土耳其里拉，圍起係港幣大約1蚊；一隻雞蛋要12萬里拉，買親嘢都要天文數字。貨幣貶值、持續通脹已經成為土耳其人生活嘅一部分。2年前68萬土耳其里拉換1蚊美金，而家要160萬里拉先換到。里拉更一度被評為世界最冇價值嘅貨幣。物價漲得有幾犀利，由一個麵包都可以反映到。咁1個月前，大用港紙1蚊咧可以買到呢個麵包，佢1個月後今日同樣嘅價錢，只有買到咁大個。Before I was eating 3 clods meat in my home. Today just a half. 面對自1945年以嚟最嚴峻嘅經濟環境，有學者認為政府轉態俾美國過境攻打伊拉克，換取龐大援助係遲早嘅事。In order to survive economically, because we have 200 billion debt to repay to IMF and World Bank. 佢相信美國會提高援助金額，確保土耳其喺軍事上充分合作。嗱，依家雖然未打仗啦，但已經影響到土耳其嘅旅遊業啦。咁好似我哋身處嘅卡帕多西亞呢個旅遊城市咧，又都少咗好多喎。係啊。旅遊業咧係土耳其嘅主要收入之一㗎，咁市民都擔心啦，萬一打仗嘅話咧，疲弱嘅經濟會再受到進一步嘅打擊㗎。我哋嘅報道嗰段落交俾新聞部魏以山。好啊，唔該晒許佑明同埋科威特嘅採訪隊。陣間翻嚟會報道，美軍可能會動員38萬人攻打伊拉克。胡錦濤當選國家主席。香港喺亞洲滑浪風帆賽贏6項冠軍。隆重推出全新必理痛易吞藥丸，獨家研製先進 gelatin 外層，順滑易吞，易吞到感覺唔到佢喺度，仲不留苦味。全新必理痛易吞藥丸，glup 一聲止頭痛。一放嘢放，啤梨難放，收埋咗啦！全新啤一啤梨利賓藍，咪啲蜜桃仲難放啊！每個小朋友都可以更聰明。喺3至6歲嘅階段，而家有新發現。成榮5歲就計到2年班嘅數。25乘2等於50。關鍵係媽媽嘅關懷加上適當嘅營養。全新安怡健 A 加有突破性嘅 ARA 同 DHA 組合。ARA 同 DHA 有助腦部發育。156。好叻噃！安怡健 A 加，美贊信。長期受壓會令壓力荷爾蒙偏高，實驗證明每日1樽白蘭氏可助你舒緩壓力情緒。翻嚟新聞時間，美國、英國同埋西班牙嘅領袖，本港時間聽日深夜將會就有關伊拉克嘅決議案舉行高峰會。外交人士預料英國可能會游說美國撤回議案。英國同比利時更加話係咪開戰只係幾日內嘅事。周潔儀報道。喬治布殊由華盛頓飛往大衛營度週末，佢當地時間星期日朝早就會起程去大西洋嘅葡萄牙領土亞速爾群島，同有份草擬決議案嘅英國首相貝利亞同西班牙首相阿仙納爾開高峰會，討論點樣爭取安理會成員國支持新議案，同埋處理戰後嘅伊拉克。白宮發言人形容今次峰會係最後嘅外交努力。英國武裝部隊國務大臣英格拉姆出席歐盟國防部長會議時，表示認同比利時國防大臣嘅睇法，認為幾日之內就會開戰。美聯社引述外交人士話，由於決議案好可能被否決，英國可能會喺峰會上游說美國同西班牙撤回議案。
咁喬治布殊可能最快星期一就向全國發表演說，向伊拉克發出最後通牒。無線電視記者周潔儀報道。喺伊拉克首都巴格達，唔少平民都湧去槍店買手槍，準備喺戰爭爆發之後共同抵抗入侵嘅美軍。胡力漢喺巴格達報道。呢啲沙包戰壕呢幾日喺巴格達幾乎每個街角都見得到。一般相信伊拉克軍隊準備同進入巴格達嘅美軍打巷戰。市內賣槍嘅店鋪近期最好賣嘅就係呢啲手槍。槍械對伊拉克人嚟講並唔係咩陌生嘅嘢，差唔多每家每戶起碼擁有一支槍。呢個店主參與過兩伊同海灣戰爭，特別獲准開呢啲槍鋪。佢話政府一直都有向當過兵嘅伊拉克人派發槍械同子彈，一有戰事，敵軍對付嘅唔單止係正規嘅軍隊，一般平民都有攻擊能力。但係佢話，雖然好多人都有槍，但係政府冇能力供應足夠嘅彈藥俾佢哋，咁所以對抗敵軍始終唔及得正規嘅軍隊。無線電視記者胡力漢喺巴格達報導。伊拉克嘅鄰國約旦已經準備喺戰爭爆發之後接收難民，但係約旦本身嘅難民問題已經十分之嚴重，當中近30%嘅人口係巴勒斯坦難民，部分人嘅居住環境惡劣。何家明喺約旦安曼報導。喺安曼呢個難民營，好多屋都好似呢一間咁，得60平方米，但就住咗15個人。睡房就係得咁細，一家15口就咁瞓晒喺地。住喺度嘅小朋友話，落雨嗰陣就好麻煩。呢間屋有成40幾年咁舊。1948年，大批嘅巴勒斯坦人因為巴勒斯坦地嘅戰事走難嚟到約旦，呢度嘅政府安置佢哋住喺帳幕嗰度，其後又俾佢哋起屋，大小全部都有限制㗎。喺呢個有近50年歷史嘅難民營，住咗3萬幾個巴勒斯坦難民，佢哋好多嘅居住環境都好擠迫，咁佢哋經濟好轉之後都搬咗出去。其實82%嘅巴勒斯坦難民都係住喺難民營以外嘅地方㗎。約旦政府認為自己對巴勒斯坦難民嘅政策一直都好慷慨，包括俾啲巴勒斯坦難民有公民身份。對於伊拉克人，約旦當局就冇咁寬鬆。無線電視記者何家明喺約旦首都安曼報導。美國罕有地出動 B1 重型轟炸機轟炸伊拉克禁飛區嘅雷達，為全面進攻鋪路。國防部表示，最多會動員38萬嘅大軍圍攻伊拉克。劉偉賢報導。美軍嘅 B1 重型轟炸機尋日攻擊伊拉克接近約旦邊境嘅流動雷達，係4年幾以嚟首次用重型轟炸機空襲伊拉克。喺部署方面，土耳其仍然未答應俾美軍使用基地同領空，迫使美軍作出兩手準備。一方面繼續將軍備由土耳其伊斯肯德倫港運去接壤伊拉克嘅邊境，希望土耳其最終都會合作。另一方面就開始改變部署。除咗將地中海嘅10幾艘軍艦南調紅海，仲計劃將50至100架原本打算部署土耳其嘅戰機調去阿聯酋。至於喺南面戰線，科威特嘅美英軍隊就日以繼夜咁演習，預備隨時進攻。據英國廣播公司報導，喺匈牙利接受軍事訓練嘅伊拉克反對派人士首批50人已經到咗波斯灣，但係美軍話佢哋只會協助人道救援，唔會參戰。無線電視記者劉偉賢報道。喺北京，10屆人大一次會議今早選出新一屆嘅國家領導人，黨總書記胡錦濤同政治局常委曾慶紅分別當選國家正副主席，而江澤民就連任國家軍委主席，吳邦國就當選人大常委會委員長。駐北京記者莫爾端報道。近3000個全國人大代表逐個投票選出新一屆嘅國家領導人。胡錦濤以99%嘅票數當選國家主席。曾慶紅就係副主席，佢攞到87%選票，反對同棄權嘅票加埋有300幾票。另一個焦點就係國家軍委主席。已經做緊中央軍委主席嘅江澤民連任，得票92%，咁但係就比上一屆嘅支持率下跌6個百分點。
對於曾慶紅得票比較低，有代表就話可能同佢嘅經驗有關。曾慶紅他大概是到中央工作的時間比較短吧，大家對他可能是了解還不夠。有份投票嘅軍隊代表普遍都話，江澤民應該繼續執掌軍權一段時間，但係就唔肯評論胡錦濤應該幾時接任軍委主席。胡錦濤為核心的為首的黨的中央領導，這個集體非常強，駕馭全局沒有問題。那你覺得他什麼時候可以接任軍委？這個說不上。國家領導人包括係國家正副主席同埋國家軍委主席嘅選舉都係等額選舉，咁即係話候選人差唔多肯定可以當選，但係問題係得票有幾多？無線電視駐北京記者莫怡娟報道。行政長官辦公室啱啱發表聲明，表示行政長官了解到財政司司長梁錦松買車事件引起公眾高度關注，經過考慮過有關資料同埋衡量過事件嘅所有情況之後，已經有咗結論。結論指佢明白到佢買車係有迫切嘅需要，但就冇向特首匯報，並且違反咗問責制主要官員嘅守則。梁錦松曾經提出辭職，但行政長官成功挽留。馮天成交俾講體育啦。唔該。香港喺亞洲滑浪風帆賽贏得6面嘅金牌，重奪咗女子組錦標嘅李麗珊話：港隊進入咗收成期。以李麗珊為首嘅香港隊喺全部7個項目之中大豐收，共贏得6金5銀2銅，歷嚟嘅最佳成績。感染非典型肺炎嘅醫護人員增加到42人。各位觀眾，新聞嘅詳細內容。波斯灣大戰進入最後倒數嘅階段，美國、英國同埋西班牙3個主戰國喺本港時間聽日凌晨舉行高峰會。綜合英美傳媒引述消息嘅報導，美英兩國會俾聯合國安理會最後一次機會，如果唔通過新決議，未來1個星期就會單方面動武。由於保險問題，聯合國下令5架用做武器檢查嘅直升機撤出伊拉克。戰爭進一步逼近，黃英士率領嘅採訪隊繼續留守喺波斯灣戰區科威特，陣間會同大家報道英軍嘅開戰準備情況。我哋先睇下美英西班牙3國今晚嘅高峰會。西班牙首相阿斯納爾強調，要對伊拉克動武並非一定要聯合國安理會通過新嘅決議。有報道話，如果安理會否決新決議案，美英會喺48小時之內宣戰。黃章橋報導。美國、英國同西班牙嘅領袖峰會喺大西洋嘅葡萄牙領土亞速爾群島召開，由葡萄牙總理巴羅索主持。有美國高級官員話，由於聯合國安理會幾乎冇可能通過新決議，峰會主要係擺出動武嘅決心。3個國家嘅領袖會喺會後發表聲明，向薩達姆施壓。有關美英下一步嘅行動眾說紛紜。英國觀察家報報導，如果安理會否決新決議案，美英就會喺2日內宣戰。而英國每日電訊報就話，美英撤回決議嘅機會亦都好大。喬治布殊會喺星期1或者星期2發表電視演說，貝利亞亦會喺星期1召開緊急內閣會議。英國泰晤士報就話，美英會向薩達姆發最後通牒，要佢流亡，否則1星期內就會開戰。報導指，聯軍會預留1日嘅時間，俾駐伊拉克嘅核查人員同外交人員撤離。喬治布殊琴日喺每週電台講話中話，未來幾日係關鍵嘅時刻。There is no doubt. We will confront a growing danger to protect ourselves, to remove a patron and protector of terror, and to keep the peace of the world. 而伊拉克就積極備戰，總統薩達姆下令全國分為東南北同埋中央4個軍事區，目的係要趕走外來嘅入侵。而薩達姆就會直接指揮空軍、防空部隊同地對地導彈。無線電視記者黃章橋報導。一旦向伊拉克開戰，美英以強大同埋先進嘅空軍力量將會取得壓倒性嘅制空權。軍事消息透露，部署喺科威特嘅英軍任務係攻佔伊拉克第2大城市，位於南部嘅巴士拉，同埋保衛當地嘅油田。本台嘅採訪隊依家就喺科威特㗎。黃英士啊，交俾你講下嗰度最新嘅情況係點啦？唔該晒，李生。我哋而家咧就喺科威特城南部嘅小鎮度，呢度咧就係聯軍嘅後勤同埋新聞中心，係咪？係啊，而坐喺我哋身邊嘅咧就係英國空軍嘅發言人法恩斯上校。等陣咧佢會接受我哋現場訪問，講下英國空軍喺呢度最新嘅備戰情況。咁依家我哋先睇下英軍喺波斯灣地區嘅軍力同埋準備。
喺科威特南部靠近海港一個小鎮，英國空軍嘅其中一個後勤基地，直升機正不斷升空巡邏，而美軍嘅空中運輸機亦都喺上空不時飛過。全副武裝嘅美英軍人喺呢一個基地度，正為戰事不斷做準備。佢哋嘅行裝擺到到處都係。而上個星期從沙特阿拉伯調嚟嘅英國空軍指揮官法恩斯上校接受本台訪問時表示，大軍壓境係要向薩達姆政權顯示聯軍強大嘅軍事力量。What we want to do is persuade Saddam Hussein that we've got a credible force that will disarm him if he doesn't do it himself. 法恩斯上校透露，現時喺波斯灣地區，英軍有超過4萬名官兵，其中淨係空軍有7000人，以及100架戰機，包括轟炸機、空中加油機、旋風式戰機，以及海陸空三軍總共70架直升機。佢話完全可以掌握攻打伊拉克嘅制空權。不過，法恩斯上校承認，戰爭一旦爆發，就好難100%避免誤中民居而引起平民傷亡。 We have very strict rules on what's a legitimate target. But if he parks or puts a missile system fairly close to a building, no matter how accurate we are, there will be a danger to buildings around it. 呢支駐守中東嘅英國空中戰機群喺過去嘅10年，同美國空軍一齊，一直都負責伊拉克南部禁飛區嘅空中偵察。法恩斯上校話喺過去嘅10年之間，佢哋受過伊拉克嘅襲擊多達2000次咁多。法恩斯上校又話，今次佢哋會同美國空軍緊密合作，其中包括雙方嘅空中加油機，大家都係用相同嘅入油系統，以方便喺空中作戰嘅時候互相加油。咁依家我哋就即刻訪問下法恩斯上校㗎。 So John, are you folks ready? The Royal Air Force has brought a strong and credible force to the region to persuade Saddam to give up those weapons of mass destruction. If he doesn't, we're ready now to carry out the plan to remove those weapons whilst inflicting the minimum possible number of civilian casualties. War is still not inevitable, but the removal of weapons of mass destruction is. Thank you, John. OK， 咁法恩斯上校咧就話咧，英軍已經係帶咗好多嘅軍力嚟到呢一度，佢哋隨時咧係已經做好咗準備咧，係可以攻打到伊拉克嘅，去解除薩達姆嘅武裝。不過咧，始終佢哋都係希望咧，薩達姆係可以自動放棄政權同埋自動去銷毀大殺傷力嘅武器。如果佢唔咁樣做嘅話咧，雖然戰爭唔係一定係不可避免，不過始終盟軍都係有力量咧係去攻打佢㗎。咁我哋都可以睇下咧喺後邊呢度，我哋可以睇到呢個係最新式嘅即將服役嘅英國空軍嘅颱風式戰機。咁佢法恩斯上校就話，咁佢哋嘅軍力咧係非常之足夠㗎，黃英士。係啊，我哋喺科威特嘅報導告一段落，而家交翻俾香港嘅倪醫生。好啊，唔該晒黃英士同埋譚偉儀㗎。係啦，李津啊，由於戰爭可能隨時爆發，世界各地民眾爭取最後嘅機會，發出反戰嘅呼聲。多個國家都有反戰嘅活動嘅，參與人數多達幾百萬人。由陳嘉怡報導。喺美國首都華盛頓，嚟自超過100個城市嘅美國人去到獨立紀念碑同白宮，反對出兵伊拉克，亦有支持戰爭嘅人士一度同反戰人士發生爭執。而喺墨西哥，1萬個示威者去到美國大使館外，佢哋表現激動，又向警方掟石頭。喺阿根廷，1萬個示威者就喺美國大使館外焚燒美國國旗。喺另一個主戰國家西班牙，全國10幾個城市共有200萬人參與反戰示威。意大利米蘭就有40萬人遊行，抗議政府允許美軍使用當地設施運輸軍用物資。喺也門首都薩那，超過10萬人上街遊行，令交通受阻3小時。而喺伊拉克，數千人喺總統薩達姆嘅家鄉提克里特同埋其他城市示威，表達對薩達姆嘅支持，又宣誓全力抵抗美英軍方嘅進攻。無線電視記者陳嘉怡報導。翻嚟本港，醫管局公布出現肺炎症狀嘅醫護人員由37人增加到42個，目前有4個人喺深切治療部留醫。公共醫療醫生協會會長表示，知道有市民同樣感染到非典型肺炎。政府表示，喺檢查過近100個染病醫護人員嘅家屬之後，有3個人要留院觀察。馮佩樂報導。
到目前為止，出現肺炎症狀嘅醫護人員人數由琴日嘅37人增加到42人，其中4人仍然喺威爾斯醫院深切治療部留醫。政府亦喺咁多日以嚟首次公布檢驗咗98個患病嘅醫護人員家屬，發現3人有感冒同發燒症狀，需要留院觀察，其中1人有肺炎症狀，目前情況穩定。喺威爾斯醫院做嘢嘅公共醫療醫生協會會長梁家騮就話，唔少醫護人員都好擔心被感染，亦怕會傳俾家人。我哋知道呢隻菌咧係好惡嘅，咁同埋一樣嘢咧，嗰個病咧，我哋知道已經知道係嚟自社區，同埋咧已經有好多非醫護人員係已經受到感染，已經入咗深切治療部。政府始終強調，病源未必喺香港。喺邊度開始見嗰個病咧，唔等於係嗰個地方個來源就係嗰個地方嘅。喺世界衛生組織發出緊急通告之後，今日嚟香港嘅旅客有部分一落機就戴上自備嘅口罩。無線電視記者馮佩樂報導。由於威爾斯親王醫院有幾十個醫護人員感染非典型肺炎，醫院部分服務聽日起暫停。內科專科門診嘅非緊急覆診將會暫停1個星期，受影響嘅包括呼吸、心臟病等病人。而內科嘅專科門診新症就暫停2個星期。至於非緊急外科手術會暫停1個星期。懷孕37週以上嘅孕婦產前護理就會轉由雅麗氏何妙齡拿打素醫院接手。市民可以打26322905查詢。外電報導，非典型肺炎個案喺全球最少已經造成9個人死亡，而因應一個新加坡嘅醫生喺坐飛機返國途中病發，世界衛生組織發出緊急通知，提醒世界各地防範非典型肺炎經由旅客擴散。喺飛行途中病發嘅新加坡醫生，目前喺法蘭克福一間醫院接受隔離治療，同機嘅150幾個人都要接受檢疫。因應呢一宗喺飛行途中病發嘅個案，世界衛生組織發出10年嚟第一次緊急旅遊通告，提醒旅客，指如果出現發燒、呼吸系統毛病，好似係咳同埋呼吸困難等病徵，有接觸過病人同埋到過發現病例嘅地方嘅人，都應該暫停行程，通知衛生當局。世界衛生組織話，抗生素同埋抗病毒嘅藥物對非典型肺炎都冇效，未知道點樣可以減慢病毒擴散。又話呢個病已經對世界構成威脅，全球要共同尋找呢個病嘅源頭，以及防止呢個病擴散。世界衛生組織又話，而家喺香港、越南、加拿大、菲律賓同泰國等地已經發現超過150個懷疑非典型肺炎個案。美國疾病控制及預防中心已經啟動緊急行動機制，同埋派專家到越南、香港同台灣搜集樣本進行研究。喺北京，衛生部長張文康話，有同世界衛生組織嘅專家聯繫，但係並唔係求助。不叫要求嘛，就是我們是會員國保持密切的聯繫。有報道就話，所有離開廣州白雲機場嘅旅客都要填寫問卷。美國大軍壓境，伊拉克人民仍然祈求和平。高級組銀牌賽，南華加時贏愉園奪得冠軍。繼續新聞時間，喺北京，人大會議選出溫家寶接替朱鎔基出任新一屆嘅國務院總理。有代表讚溫家寶嘅做事方式可以推動下屬積極工作。趙麗如喺北京報導。10屆全國人大一調查嘅5架直升機，而對於經歷過戰火嘅伊拉克人嚟講，最渴望嘅就係和平，可以同家人過平靜同埋安穩嘅生活。鄭麗京喺巴格達報導。呢間教堂坐落喺2座政府大樓中間，91年打仗嘅時候被炸彈打中，教堂入面仍然有當日被炸過嘅痕跡。漢納係呢間教堂嘅管理員，一家5口就喺教堂旁邊住。佢話屋企嘅糧食同埋燃料夠一家人過半年，冇諗過要走。47歲嘅漢納做過軍人，兩伊戰爭期間被伊朗捉咗，做咗18年戰俘。咁同呢間教堂一樣，戰爭喺佢身上留下咗不能磨滅嘅傷痕。لو عنده إيمان بالمسيح ومريم العذراء ما يسوي الحرب لأن يفكر بالأطفال العراق والشعب العراقي。
喺戰爭同和平之間，伊拉克嘅老百姓過去冇權選擇，到今日亦都係一樣。無線電視記者鄭麗京喺巴格達報導。再有一個阿爾蓋達高層成員喺巴基斯坦被捕，被捕嘅摩洛哥人賈伊里係阿爾蓋達7個高層成員之一，負責通訊同埋後勤支援嘅工作，但係並唔負責策劃進攻。全國人大發言人對於歐盟邀請台灣嘅陳水扁總統表示遺憾同埋反對。台北方面，外交部證實歐洲議會邀請陳水扁喺今個月26號到議會發表演說，但外交部發言人表示，評估過目前嘅情勢之後，目前並非陳水扁出訪嘅時機。台灣媒體就報道，法國同埋比利時已經拒絕向陳水扁發出簽證。財政司司長梁錦松聽日下晝會喺立法會解釋佢喺預算案公佈之前買車嘅事。據了解，梁錦松喺公佈預算案當日朝早向行政會議簡介內容嘅時候，衛生福利及食物局局長楊永強曾經即場申報利益，表明有預訂新車。李嘉文報導。據了解，當梁錦松向行政會議簡介會增加汽車首次登記稅嘅時候，衛生福利及食物局局長楊永強即場申報自己啱啱訂咗架新車。但梁錦松當時冇表示。立法會議員張文光話：近日部分立法會議員都聽過有關嘅消息，民主黨聽日會喺立法會上要求梁錦松交代，否則會要求成立專責委員會調查。如果喺呢個問題上邊解釋唔到，就涉及到誠信。當然大家都會同意，缺乏誠信嘅人呢，係唔適宜擔任財政司呢個咁重要而影響香港金融資訊嘅職位。喺而家嘅招上面，我唔認為可以產生一個誠信嘅問題。如果係咁樣，係最不至於咧係要請辭。而財政司司長新聞秘書就話，梁錦松聽日會喺立法會交代事件。無線電視記者李嘉文報道。梁錦松聽日下晝會喺立法會解釋佢喺預算案公佈之前買車嘅事。翡翠台聽日會直播會議嘅情況。請你講題啦。唔該。咁本港嘅高級中銀白決賽南華同埋以90分鐘1-1打成平手，加時嘅合用。美英話外交努力今日最後冇成果就開戰，前線軍隊繼續備戰，美英同俄羅斯等國由波斯灣地區撤僑。本港感染非典型肺炎人數增加至80幾個。各位觀眾，外交係指出，波斯灣戰爭似乎已經進入為期1日嘅倒數階段，因為美國、英國、西班牙3國高峰會實際上已經決定對伊拉克發動攻擊，外交角力即將終止，而多國就加速喺區內嘅撤僑行動。美國同英國勸喻喺科威特嘅國民立即離開，俄羅斯都建議國民立即離開伊拉克，美國都建議武器調查員立即離開巴格達，特區政府亦都建議香港居民依家唔適宜前去伊拉克同埋鄰近嘅地區，而喺當地嘅香港人亦都要盡快離開。局勢危急，但係我哋嘅採訪隊黃英士、譚慧儀同埋陳海欣仍然留守喺科威特，為我哋報道最新嘅局勢㗎。依家先睇下本港嘅非典型肺炎嘅發展。政府終於公布有37個醫護人員家屬同埋醫科學生感染非典型肺炎，令到染病人數由42人大幅增加至83人。衛生福利及食物局表示，專家已經鎖定出現病毒嘅源頭，懷疑係一個2個星期前入院嘅病人將病毒帶入醫院，再傳染俾醫護人員。馮佩樂報導。政府琴日公布有42人感染咗非典型肺炎，今日就大幅增加到83人。呢班人中46個係醫護人員，另外15個係喺威爾斯親王醫院實習嘅醫學院學生，22個就係曾經接觸過或者入醫院探過染病醫護人員嘅家屬同親友。政府話呢啲新個案並唔係1日內出現，全部咧係一路呢陸續呢1個禮拜咧，我哋都發覺，但係因為咧即係初個調查未完全做完呢，就係冇入啲數據。但政府始終未公布有幾多普通市民染病。楊永強話：經過接近1星期嘅調查，專家初步鎖定懷疑引致爆發非典型肺炎嘅病毒係由1個病人帶入威爾斯親王醫院，再傳俾醫護人員。專家都係有呢個係呢個病人嘅，
所以我哋而家有咁嘅眉目咧，就會睇翻晒完全，即係呢排呢一兩個禮拜入院嗰啲病人咧，同埋啲家屬啊。佢又話：個病人最初入院時只有發燒，所以醫生照平時咁去同嗰個病人診症，因而染病。至於而家個病人喺邊同埋佢嘅情況就冇交代。楊永強又話：仲未知道呢一種係乜嘢病毒。有負責運送病人嘅員工話：日日要近距離接觸病人，好怕會被傳染。壓力大啲咯，自己都擔心驚傳染啊嘛。當局就話明白醫護人員嘅壓力，會作出人手調配。無線電視記者馮佩樂報道。喺北京，世界衛生組織駐華代表話，應中國衛生部門嘅邀請，組織嘅專家最快今個星期就會到中國協助調查廣東省有關非典型肺炎嘅病源。駐北京記者莫宜端報道。世界衛生組織話，中國衛生部向佢哋提供資料，指廣東非典型肺炎已經受到控制，但係仲未揾到病源，所以衛生部正式向世衛要求協助。專家最快幾日後會到北京。They're very clearly requesting, and what I've said before, they would like to have support to understand what has been the cause of the outbreak. 世界衛生組織話，佢哋希望專家組稍後嚟到中國嘅時候，亦都可以去到廣東考察，咁但係暫時未知道衛生部會唔會安排。衛生部長張文康就話，廣東過去幾年都發現有非典型肺炎嘅病例，咁但係就唔知同最近造成5個人死亡嘅病毒係咪同一類型。叫非典型肺炎，以往每年都有，廣東也有，今年呢有它的特點，所以我現在呢也很難區別這現在所謂的病人當中是跟去年一樣的，還是今年這個特殊病例，也都分不清。麻煩的就是病源找不到呢，有很多確切的證據就很難。張文康又話，舊年單喺廣州3間醫院就處理咗近300宗嘅非典型肺炎病例，死亡率係4%。無線電視駐北京記者莫宜端報導。睇返波斯灣嘅局勢，美國總統喬治布殊明確表示，外交努力即將完結，聯合國安理會必須喺美國時間星期一，即係本港時間聽日，就要作出決定，迫使伊拉克解除武裝，否則就會動武。伊拉克就抨擊呢次嘅峰會唔合法。李敏燕報導。喬治布殊喺亞速爾群島高峰會結束之後話，美國時間星期一係外交努力嘅最後期限，聯合國必須決定迫使伊拉克總統薩達姆解除武裝。Tomorrow is a moment of truth for the world. Many nations have voiced a commitment to peace and security, and now they must demonstrate that commitment to peace and security in the only effective way, by supporting the immediate and unconditional disarmament of Saddam Hussein. 安理會會喺本港時間今晚再開會，而家仲未決定幾時表決英美嘅決議案。英美兩國會盡最後努力遊說各國支持，而法國到今日仍然堅持否決議案。美國官員話，如果攞唔到9票支持，美國可能會撤回決議。預料喬治布殊最快喺美國時間星期一晚，即係本港時間聽朝，發表全國演說，向伊拉克總統薩達姆發出最後通牒。英國首相貝理雅亦會召開緊急內閣會議。如果聯合國未能就伊拉克問題作出決定，佢最快會喺星期2要求下議院表決授權英軍出兵。而一直支持動武嘅澳洲總理霍華德同喬治布殊傾過電話之後，亦都召開特別內閣會議。霍華德話，澳洲派兵攻打伊拉克嘅機會越嚟越大。無線電視記者李敏念報導。美國除咗勸喻國民立即離開科威特之外，亦都下令撤走當地非必要嘅外交人員。聯合國亦都宣布喺本港時間今晚9點撤走喺伊拉克同科威特邊境嘅監察人員。黃燕時啊，咁大戰前夕，美軍有咩最後準備呢？唔該晒周潔儀。係啊，我哋呢幾日咧，差唔多日日都睇到一大隊嘅美國軍車咧，浩蕩咁穿梭科威特城喎。係啊，咁我哋依家所在嘅地方呢，就係美英聯軍喺科威特嘅其中一個後勤基地。咁喺呢一度嘅軍人呢，就呢幾日呢都係不斷喺度收拾行裝，拎出晒佢哋嘅防毒面具啦，同埋佢哋嘅裝備，隨時都準備上戰場㗎。一架架裝滿軍備嘅軍車、裝甲車、通訊車喺通向科威特北部嘅公路上經過。
由於科威特等波斯灣國家要求盟軍嘅活動要盡量低調同埋唔好擾民，所以軍隊嘅車隊亦都要聽紅綠燈嘅指揮。戰爭一觸即發，因為擔心可能遇到恐怖分子嘅襲擊，所以當車隊停低嘅時候，美軍即刻將槍上膛，企出車外邊監視四周嘅情況。有軍人話：一切已經準備就緒。Whenever our commander-in-chief tells us that he's ready for us, that whatever he wants us to do, we're here. So, what the worst scenario could happen, I have no idea. 其中一位媽媽係華人嘅軍人，仲主動用中文同我哋打招呼。我要去，主將。英美聯軍要喺沙漠度作戰，除咗要對付炎熱嘅天氣之外，仲要對付可能出現嘅生化武器襲擊。佢哋依家每一個人都要着住一件3.5公斤重嘅防彈衣，連埋其他嘅防生化武器嘅裝備，佢哋全身都會好重，行動起嚟係相當困難㗎。為咗防止可能受到嘅生化武器襲擊，美英聯軍都要全副裝備自己。As part of Enduring Freedom, to assist the countries in this area, if they have a need to bring us in to help with weapons of mass destruction incidents. 依家每一個軍人嘅身上都要孭住一個綠色嘅掛包，裏邊裝住嘅就係防毒面具。而喺沙漠地區，依家日間嘅氣温最高已經可以去到30度。當地人話，依家已經算係1年之間最好嘅天氣，因為再過多1個月，呢一度嘅氣温係可以去到高達60度，外人係好難適應㗎。科威特嘅新聞部長就表示，戰爭正在逼近。駐守喺科威特隨時後面嘅美軍呢，喺度可以話咧逗留咗段頗長嘅時間咯。係啊，佢哋好多已經喺呢度咧留咗成超過1個月㗎啦。我哋同一啲嘅美軍係傾過，佢哋話上戰場唔緊要，但係依家佢哋最掛住嘅就係佢哋屋企人。1個多月前喺美國啱啱影完訂婚相嘅史提芬上尉喺營地佢嘅住處度放滿咗佢有一半中國血統嘅未婚妻嘅照片，而佢隨身帶住㗎，除咗槍同埋掛包裏邊嘅防毒面具，仲有佢同前妻所生嘅仔嘅相，當然唔少得㗎，就係同未婚妻嘅合照。佢話未婚妻日日都打幾個電話俾佢，所以佢專登買咗一個當地嘅手提電話。She's called me maybe 4 times in the last hour and a half. It's just a link. It's a link. It's a comfort blanket for me and her to know that if there's something wrong, is we're one phone call away from one another. 而同樣喺科威特逗留咗1個月嘅吉米，佢嘅祖父母都係香港人，佢亦都隨身帶住屋企人同埋佢2個弟弟嘅相。從來都未去過香港嘅吉米話，希望戰爭結束之後可以去香港睇下。Never been there. Always wanted to go though. I've seen a lot of different movies about it. 駐守喺呢一個營地嘅美軍喺呢一度逗留咗1個月，佢哋話暫時都未覺得生活沉悶，不過就都好掛住屋企人。咁戰爭咧就迫在眉睫，我哋住嘅酒店咧亦都通知晒我哋，如果打起仗嚟咧應該點樣逃生咯喎。係啊，其實佢哋嘅目的咧就係希望所有嘅人都熟習逃生嘅路線，喺最短嘅時間走到地庫嘅庇護室。可以話咧，所有嘅人已經做好晒開戰嘅準備。90年8月2號，伊拉克越過科威特邊界發動攻擊，直升機運載部隊突襲科威特重要設施同機構。人民反抗就受到酷刑對待，死傷無數。 You will not forget the things happen, and for the world it's like a 7 months, but inside his feeling and his mind 7 years. 戰爭造成平民傷亡，幾乎可以話係無可避免。再次面對呢一種危機，喺科威特嘅人都預留咗部分大樓嘅地庫，作為一個庇護室，以備不時之需。 Please proceed to the hotel basement. 人多聚集嘅地方，包括學校、酒店，已經不停演習，並且喺庇護室內存放電筒、水、急救箱等等嘅用品。雖然伊拉克並冇用生化武器襲擊科威特，但喺80年代曾經用過對付庫爾德族人，所以一啲平民屋企嘅庇護室亦都有準備。You have to cover your body up, and 3 members of my family have asthma. They get asthma attacks, so they can't really use the gas mask. 而通風系統同埋窗門亦都用膠紙同石紙封實。而
而家留喺科威特，除咗本土嘅人民之外咧，仲有好多其他國家嘅人㗎。佢哋呢幾日咧都好密切留意住局勢嘅發展。係啊，雖然局勢緊張，但我哋無線新聞採訪隊咧係會繼續留喺呢一度，用人造衛星隨時同大家報導最新嘅情況啊。係啊，譚美儀，我哋喺呢個報導咧暫時告一段落，而家交翻俾香港嘅周潔儀。唔該晒黃英士同埋科威特嘅其他同事。咁今晚11:05嘅新聞透視會詳細分析開戰邊緣嘅最新局勢。陣間翻嚟會報道梁錦松堅持喺買車事件上操守冇問題。多國特種部隊會做攻打伊拉克嘅前鋒。又會睇下鬥完400里要電眼決勝負嘅一場賽車。入新聞時間，財政司司長梁錦松喺立法會政制事務委員會會議上交代佢喺制定預算案期間買車嘅事件。佢重申無意避稅，但係承認疏忽同唔恰當，並且否認操守同誠信有問題。雖然多位議員要求佢辭職，但係梁錦松只係話尊重行政長官挽留佢嘅決定。陳玉儀報導。梁錦松將整件事嘅經過和盤托出，佢承認咗大部分傳媒對呢件事嘅報導，包括喺10月底已經開始討論增加汽車首次登記稅。佢同太太喺2個月之後決定買車，並且喺1月4號開始睇車，到20號決定落訂。但係翻查記錄，1月14號預算案策略小組就曾經再次討論加首次登記稅嘅問題。2月11號再傾過一次。點解我唔從一開始就醒覺要避嫌，要避免俾人有利益衝突嘅感覺？點解從去年10月底開始討論呢個稅項？有好多嘅機會提醒我有利益衝突之嫌，我亦都會毫不察覺。佢話到傳媒向佢查詢先至意識到有利益衝突嘅問題。第2日朝頭早即刻開記者會回應，並且決定捐出車價差額2倍，即係10萬蚊，同埋向行政長官交代。10號再將捐款額提高，晚上向行政長官提出辭職。15號行政長官回信挽留佢。喺2個鐘頭嘅會議上面，呢段說話佢重複咗不下10次。我苦心自問，我從來沒有任何嘅意圖去避稅。又話係下意識咁將公事同私事分開咗。啲人有感覺而家咧就係你。不過議員唔滿意。你公同埋私咧撈到亂晒龍，跟住好多疑問咧，好多嘅問題你自己都解答唔到嘅，我點俾盤數你？即係當家作主咧。你已經成為董建華政府嘅一個負資產。我唔認我操守有問題，我覺得喺誠信方面呢係冇懷疑嘅。梁錦松承認喺行政會議上面冇申報到利益。至於有冇其他官員申報買車，政制事務局長林瑞麟就話行政會議保密，唔可以透露，但係就證實冇修改過會議記錄。無線記者陳怡報道。有學者指出，梁錦松以公私分開為理由，冇申報買車難以服眾。政府處理事件嘅時候，處處維護梁錦松，會影響管治威信。呂炳權報導。有學者指，梁錦松話自己因為公私分開而唔記得申報嘅講法牽強。政府唔公開其他局長係咪曾經申報買車，好明顯係要維護梁錦松。如果政府可以俾到資料，就係話即係其實有其他局長咧喺預算案簡報會嘅時候已經申報咗話佢哋買咗車。咁但係就阿松自己作為預算制定者都唔申報嘅話咧，咁就即係阿松仔根本係完全冇辦法解釋㗎啦。佢又話政府嘅處理手法嚴重影響管治威信，覺得佢哋官官相衛，咁就即係成個政府都喺度一個維護即係梁錦松嘅話咧，咁對政府嗰個即係威信咧會造成影響。而中大嘅黃家英就話，今次嘅事件清楚向公眾示範問責制係點樣運作。再有一啲問責嘅官員亦都係犯咗同樣或者更嚴重嘅一啲操守嘅問題嘅時候咧，佢亦都即係阿梁司長亦都即係建立咗個範例，需要向特首請辭。不過佢話，行政長官今次挽留梁錦松就要面對民意批評嘅風險。無線電視記者呂炳權報導。失業率又再回升，最新嘅失業率上升0.2個百分點，重上7.4%。失業人數增加1萬人，達到25萬6千人。政府表示，
失業情況加劇，主要係因為公私營房屋建屋量都減少，令到建造同裝修業失業情況惡化。農曆新年之後，臨時嘅職位又大幅減少。政府指外圍經濟同可能爆發戰爭，短期內仍然對失業造成壓力。再睇翻伊拉克局勢，美國海軍陸戰隊最高司令預期幾日之內就會開戰。英國報章就話，陸路攻勢會由多國特種部隊組成嘅大軍做先鋒。任善芳報導。統領85000個美國海軍陸戰隊及英軍部隊嘅最高指揮官康偉預期，聯軍幾日內會出兵伊拉克。佢相信一旦開戰，會先行轟炸伊拉克3-4日，擊潰伊拉克設喺邊境嘅一半防守士兵之後，再派美英嘅地面部隊進攻。先頭部隊方面，每日電訊報報導，包括咗英軍第7裝甲旅及英軍嘅沙漠之鼠，由地面突襲伊拉克嘅東翼地區。佢哋聯同3000個嚟自美英及澳洲嘅特種部隊攻入伊拉克之後，就會開入多個主要城鎮，瓦解伊拉克總統薩達姆喺全國嘅控制權。另一方面，就會守衛全伊拉克嘅生化武器，避免聯軍會受到伊拉克軍隊生化襲擊。華盛頓郵報亦都報導，美軍部分特種部隊會進攻北部，而家正係同庫爾德族嘅士兵合作，一旦開戰就會滲透入伊拉克，奪取具戰略嘅北部石油城市基爾庫克。而部署喺主要基地科威特前線嘅美國海軍陸戰隊員已經進入咗作戰狀態，正式換上防化武軍服。由於呢啲軍服嘅使用期有限，有士兵形容係開戰嘅先兆。無線電視記者任善芳報導。美國可能即將向伊拉克開戰，全球嘅投資氣氛受到影響。法國股市一度跌超過3%，本港股市就一度失守8800點。大市低開之後持續向下，最多跌過161點。恒生指數收市報8804點，跌152點，成交只有42億幾。藍籌股當中，兩隻中資電訊股跌幅較大，國泰航空亦都失守11蚊。另外，原油同黃金價格都向上。紐約4月期油一度升到每桶36.95元，升1.57美元。現貨金一度升到每安士345美元。伍寶明交俾嗰條啦。好啊，唔該。美國一場北美房車繞圈，在兩架車終點之前需要電眼分勝負。43架房。受到非典型肺炎影響，威爾斯醫院暫停急症服務3日。喬治布殊要薩達姆48小時內流亡，否則開戰。美英軍隊開赴前線備戰。各位，沙田威爾斯親王醫院因為有大批醫護人員感染非典型肺炎，急症室服務要喺凌晨開始暫停3日，係歷嚟嘅第一次。受影響嘅市民可以到新界東聯網其他醫院，包括大埔那打素醫院等。醫院管理局希望情況穩定之後重開服務。我哋稍後會詳細同大家報道嘅。國際方面，美國總統喬治布殊今朝9點幾正式向伊拉克總統薩達姆發出最後通牒，限令佢同佢個仔喺48小時內離開伊拉克，否則會開戰。美國已經表明，繞過聯合國動武，即係仲有大約1日半，美國就會隨時開戰。大戰步步逼近，本台嘅2支採訪隊仍然留守喺戰區㗎。黃應士喺科威特首都科威特城，陳鐵標喺約旦首都安曼，同大家報道最新嘅動態。我而家先由李敏念報道喬治布殊嘅講話。喬治布殊向薩達姆發出最後通牒，限令佢喺本港時間星期4朝早9點15分之前自動落台離開伊拉克，否則戰事隨時爆發。Saddam Hussein and his sons must leave Iraq within 48 hours. Their refusal to do so will result in military conflict, commenced at a time of our choosing. 喬治布殊警告伊拉克軍隊唔好為咗唔值得賣命嘅人而輕舉妄動，否則會被視為戰犯。Do not destroy oil wells, a source of wealth that belongs to the Iraqi people. Do not obey any command to use weapons of mass destruction against anyone, including the Iraqi people. 喬治布殊又向伊拉克人民承諾協助佢哋重建國家。佢話：伊拉克多年嚟秘密發展大殺傷力武器，
包庇亞爾蓋達等恐怖組織，威脅世界安全。過去4個半月，美國盡力透過聯合國解決問題，但由於有安理會常任理事國威脅行使否決權，令到外交努力最終失敗收場，所以美國必須採取行動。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has the sovereign authority to use force in assuring its own national security. That duty falls to me as Commander-in-Chief. By the oath I have sworn, by the oath I will keep. 有美國官員話，本港時間星期4朝早限期屆滿之後，喬治布殊會再發表全國演說，向國民交代開戰嘅事。佢亦會要求國會撥900億美元做軍費。無線電視記者李文念報導。美國報章引述華府消息指，即使薩達姆同意流亡，聯軍仍然會開入伊拉克，清除伊拉克嘅大殺傷力武器，同埋維持穩定。由於戰事進入倒數階段，多個駐科威特嘅使領館已經要求加派專機協助盡快撤走僑民㗎。係啦，黃英師啊，你嗰邊而家最新嘅情況係點啊？唔該晒邱文華。除咗西方國家撤僑之外啦，我哋都見到啲士兵陸陸續續咁上緊前線嘅，譚慧儀。係啊，咁另外咧，由於戰事逼近啦，聯合國嘅人員已經係全部撤離咗科伊邊境嘅非軍事區。科威特政府今日就宣布，佢哋自己要接管翻佢哋嗰度嘅嗰個地區嘅管治。咁大戰逼近，我哋今日就去過其中一個營地嗰度睇過啲士兵佢哋點樣準備。戰爭距離我哋有幾近？軍人嘅一舉一動通常都可以俾到我哋某啲嘅提示。日前接受過我哋專訪嘅英國空軍駐科威特發言人法恩斯上校，今日就匆匆趕住去開緊急會議。佢對我哋話，除咗隨身攜帶嘅綠色背包裏邊嘅防毒面具之外，依家仲要孭多呢一個黑色嘅背包。It's just my personal equipment that we all carry around with us. Our NBC kit. 戰爭會唔會喺喬治布殊俾薩達姆嘅48小時最後通牒之後就即刻爆發？大家暫時都仲未知。不過部分駐守喺科威特城呢度嘅美軍，今日呢就要坐呢一啲嘅軍車，即時開赴科伊邊境前線嘅營地。而尋日接受我哋訪問，話會將未婚妻嘅照片隨身帶住嘅美國軍人史提芬上尉，今朝一早亦都出發去科威特邊境嘅多哈軍營。佢話朝早接到命令，要佢喺1個鐘頭之內出發。佢話啱啱同未婚妻通過2次電話。Making sure that she called my son and my father, my mother, and my mother and my brother and everybody to let them know that I'm gonna be okay. Bye. 戰爭前夕嘅科威特表面睇嚟一切都平靜。當地嘅報章引述科威特嘅軍方消息指，戰爭會喺5至7日之內結束。咁陳凱欣啊，咁外電就報道咧，喺未來嘅48小時之內咧，就會4000名呢個美英嘅僑民會撤離。咁唔知呢度嘅中國人會點呢？有部分中國人呢已經係開始收拾細軟離開呢一度噶啦。咁我今朝就探過其中一個家庭，先生係香港人，而太太就係嚟自溫州。咁啱啱太太咧係有咗4個月嘅身紀，為咗下一代安全呢，佢哋會係先行離開，被逼同丈夫係暫時分離。If today not possible, just confirm my ticket tomorrow. Okay? 馬定昌同太太喺科威特相識、拍拖同結婚，依家為咗肚裏面4個月大嘅小生命安全着想，佢一定要太太先行離開。即係有啲唔捨得，但係咧，我認為咁佢離開啲咧，去到安全嘅地方咧，咁自己都覺得安心啲咯。一直堅持留低唔走嘅趙慧芬話：呢刻相信戰爭已經係無可避免，再加上先生再三催促，佢先至肯執行李走。呢張結婚相佢話一定要帶喺身邊。我走了，我和寶寶都可以安全，到現在為止，擔心先生一個人在這裡。趙慧芬亦都攞定啲防毒面具出嚟，吩咐佢先生要好好地照顧自己。睇住喺花園種嘅菜已經有收成，但係兩夫婦幾時可以一齊分享呢一份成果，佢哋都話唔知道。咁黃英士啊，情況危急啦！好多係伊拉克嘅外國人呢，依家已經撤到去鄰國約旦㗎啦。係啊，喺約旦呢，我哋另外一支採訪隊陳鐵標話約旦嘅情況點啊？係唔該黃英士，約旦呢度嘅情況呢，仍然係局勢表面上比較平靜㗎。但係當美國總統喬治布殊演說完畢之後呢，我同部分嘅約旦人傾過，咁佢哋呢，就而家對呢個喬治布殊同美國人呢開始感到不滿㗎。咁呢一節。咁另外咧就琴日離開伊拉克嘅中國大使張維秋已經到咗安曼㗎啦。
經過接近23個鐘頭嘅車程同埋等候時間，中國駐伊拉克嘅大使張維秋同埋6名隨員同埋7個記者抵達約旦安曼嘅中國大使館。中國駐約旦嘅大使陳永龍為佢哋舉行咗迎接儀式。張維秋大使話：為咗避免中國駐南斯拉夫大使館被美國轟炸，導致死傷嘅慘劇重演，所以佢要盡量喺中國人安全離開晒巴格達之後先至撤離。大家都看到了，局勢非常危險，非常嚴峻。否則，我們也不會這個從巴格達，這個撤離到這裡。而駐約旦大使陳永龍就話：伊拉克大使館人員將會暫時住喺約旦大使館呢一度，下一步就要等外交部嘅指示點做。安曼嘅市民今日好多人都去買報紙睇喬治布殊總統嘅消息。喬治布殊喺演説中俾薩達姆48小時嘅最後通牒，否則就會打仗。我哋今日接觸到嘅約旦人全部都反對佢咁樣做。Not people, it's animals. 呢一個喺約旦大學讀緊書嘅伊拉克女人就話：喬治布殊唔係想殺死薩達姆，而係想殺伊拉克人民。約旦喺中東嘅地區嘅角色咧，一直以嚟咧係一個中間人同埋一個調停人嘅角色嚟㗎。每逢呢個地區有戰爭嘅話咧，就會有大量嘅難民就湧嚟呢一度㗎。咁而約旦喺伊拉克邊境嘅2個營地咧已經開始運作，亦都有部分咧有好少部分嘅難民已經嚟咗，但係仲未見到有最大型嘅難民潮出現㗎。我呢度嘅報道嗰段落，將時間交翻俾香港嘅徐慧儀。好，唔該晒約旦嘅陳鐵標。咁我哋睇翻非典型肺炎嘅消息，全港感染非典型肺炎嘅個案上升到111人，咁其中威爾斯親王醫院受到較大影響，平日大約處理500名病人嘅急症室出現人手短缺。咁係啦，杜允惠而家咧就喺威爾斯嘅急症室㗎。杜允惠啊，急症室而家嘅情況同平日有冇咩分別咧？嗱，個情況咧同平時咧真係好大分別㗎。咁有職員同我哋講咧，平時呢個鐘數咧，急症室裏邊啲等候座位咧係已經係差唔多大半滿㗎啦。咁但係而家見到咧，好多凳都係空㗎。咁嚟求診嘅市民咧，只得寥寥可數幾個嘅啫。詳情由馮佩樂報導。威爾斯親王醫院多咗醫護人員感染非典型肺炎，內科同急症室少咗1/3人手。醫管局決定將急症室暫停3日。由今晚午夜開始咧，因為中間我哋都要有一啲嘅安排啦，就包括咗我哋要通知消防處嗰啲十字車咧，就唔會再即係呢幾日唔好再去威爾斯親王嗰個急症室嗰度，咁就係為期3日，等啲同事有少少喘氣嘅機會。急症病人將會轉送去新界東聯網內嘅大埔那打素同北區醫院等。為咗解決人手不足問題，根據醫管局嘅內部文件顯示，佢哋正係研究緊從私人市場聘請註冊護士到公立醫院，短期內會有決定。到目前為止，有55個醫護人員感染非典型肺炎，比琴日增加9人。染病嘅醫科學生有17人，其他市民就有39個，總染病人數係111個。衛生署亦由今日起設立有專人接聽嘅熱線電話29618968，提供預防呼吸道感染嘅資訊。無線電視記者馮佩樂報道。咁距離威爾斯呢個急症室咧暫停服務嘅時間咧，大概仲有5個幾鐘。咁但係急症室呢度咧就仲未見到院方係貼出告示啦，係通知市民㗎。我先將時間交翻俾徐慧儀。好，唔該你，杜允惠。咁再有多個國家發現懷疑非典型肺炎個案，包括世界衛生組織派到越南嘅一個醫生，目前正喺泰國接受治療。而一個由香港返回耶路撒冷嘅以色列人，亦都出現非典型肺炎嘅症狀。而喺澳洲呢，衛生部門正係跟進20個出現嚴重呼吸道感染症狀嘅個案。當局指其中3個人發病之前曾經到過香港或者中國。美國洛杉磯亦都發現一宗懷疑感染嘅個案。美國疾病控制及預防中心嘅官員話，全國目前有4個懷疑感染個案。另外，英國同德國亦都傳出發現懷疑感染個案嘅消息。咁陣間翻嚟會報道，有消息話薩達姆曾經提出流亡嘅條件。溫家寶話中央一如既往支持香港。阿根廷聯賽，小保加贏波升上榜首。
繼續我哋新聞時間，伊拉克總統薩達姆喺喬治布殊發出最後通牒9個鐘頭之後，仍然未有任何回應。有阿拉伯網站報導，薩達姆較早前曾經向美國提出流亡條件，不過就俾美國拒絕。任善芳報導。伊拉克外長薩布里拒絕美國發出嘅最後通牒，強調總統薩達姆係唔會流亡㗎。但阿拉伯一間網站報導，薩達姆較早時曾經向美國提出放棄權力嘅條件，包括由佢第二仔庫塞繼續執政推行改革，同容許薩達姆及佢嘅家屬喺緊張關係緩和之後先至離開伊拉克。只要美國答應同放棄出兵，薩達姆會即時落台。但報道話，喬治布殊要徹底推翻薩達姆嘅政權，拒絕咗要求。喺巴格達，市民都為戰爭做好準備，油站外面大排長龍，街市亦都人頭湧湧，面罩同火水爐成為咗搶手貨。因為市民都擔心會受到生化襲擊同冇燃油供應，而原本喺巴格達核查嘅136個聯合國武器調查員接到撤走命令之後，第一批人喺本港時間下晝坐飛機去咗塞浦路斯嘅後勤基地。第二批調查員同過百個人道工作人員今日稍後亦都會撤走。無線電視記者任善芳報導。對於美國發出最後通牒，中法俄同阿拉伯國家聯盟都紛紛反對動武。北京當局對局勢表示擔憂同不安，而澳洲、日本同波蘭就支持開戰，並且會派出支援同後勤隊伍。黃章橋報導。澳洲總理霍華德宣布支持美國向伊拉克動武時話，依家喺中東已經有2000個軍人候命，可以隨時調動。而日本首相小泉純一郎亦都唔理民眾反對支持動武。當地報章話，日本嘅自衛隊會到伊拉克鄰國做人道嘅支援。除咗澳洲、日本、英國之外，以色列、波蘭亦都支持開戰，丹麥亦可能加入。土耳其國會就會舉行特別會議，討論俾唔俾美國部署。有官員對結果表示樂觀。反戰國家嘅陣營就遍佈全球，除咗阿拉伯國家聯盟之外，中法俄德、印尼、新西蘭同加拿大都反對動武。總理溫家寶就話希望和平解決。現在伊拉克的局勢已經箭在弦上，一觸即發。但是只要有一點希望，我們仍舊不放棄通過政治和平解決的努力。而多個國家亦有民眾舉行反戰示威。菲律賓嘅美國大使館外有幾十人示威，指責美國以平民嘅血嚟換取石油。防暴警察上前驅趕，同部分人爆發衝突。軍警近日亦都加強戒備，以防有恐怖襲擊。喺澳洲，2個和平分子避過保安嘅檢查，喺悉尼歌劇院外牆上寫上反戰字句，被警方拘捕。無線電視記者黃章橋報道。英國衛生大臣亨特勳爵辭職，抗議首相貝利亞嘅伊拉克政策，亦都係第3個以同樣理由請辭嘅官員。較早時候曾經擔任外相、現任下議院首席議員嘅郭偉邦，亦都因為不滿貝利亞喺未有聯合國授權底下堅持出兵伊拉克嘅做法，辭職抗議。至於另一位曾經暗示要辭職嘅國際發展大臣商雅麗，決定唔辭職。美國總統喬治布殊話，恐怖分子可能會趁戰事爆發襲擊美國同盟友。華府已經將恐怖襲擊嘅警戒級別提升到第2級，並且表示恐怖分子可能會發動生化襲擊。劉慧賢報導。喬治布殊話，薩達姆同佢嘅恐怖組織喺絕境當中可能會向美國同盟友發動恐怖襲擊。美國已經採取連串措施加強本土防衛。In recent days, American authorities have expelled from the country certain individuals with ties to Iraqi intelligence services. 國土安全部隨即宣布，將恐怖襲擊嘅警戒級別由5級中嘅第3級提升至第2級，即係高度危險。部長里奇話，根據可靠嘅情報，阿爾蓋達組織可能會向美國同盟友喺全球嘅目標發動多次攻擊，仲可能會用生化同放射性武器。而襲擊目標就可能包括軍事設施、港口、河道、大橋、水壩、發電廠同埋主要地標，但係就冇提到具體嘅地點。華府已經加強海岸巡邏同機場保安，又會喺華盛頓同紐約實施航空管制，同埋要求境內嘅伊拉克人接受問話。無線電視記者劉慧賢報道。
金融市場憧憬戰事會快速解決，亞太股市全面向上，港股重上9000點水平。唔少投資者補空倉，刺激港股高開199點。恒生指數以接近全日最高嘅位收市，報9041點，上升237點，總成交係63億幾。電訊科技股表現最好，首次派息嘅中國移動升咗1.05仙，收市報16個7毫半。亞太股市方面，台灣同南韓股市升得最多，超過4%。油價同金價就回軟。本港99金收市每兩跌59蚊，報3128蚊。紐約4月期油跌3.03一桶，報31.9。考慮到油價嘅因素，民航處批准8間航空公司申請向乘客徵收燃油附加費，為期3個月。中國國際航空公司、東方航空、雲南航空等8間內地航空公司往返香港嘅機票會徵收港幣66蚊嘅附加費。加拿大航空公司來往香港嘅機票每程各加收101蚊，荷蘭航空每程各加收78蚊。民航處表示，有關嘅決定係考慮到油價對航空營運者經營成本嘅影響。歷時13日半嘅10屆人大一次會議今朝結束，大會通過政府工作報告同年度預算嘅時候，同埋通過有關年度預算等等。新任國務院總理溫家寶喺會後記者會話，中央政府將會一如既往全力支持香港嘅穩定同發展。趙麗如喺北京報導。總理溫家寶喺回答香港記者提問有關香港經濟困難嘅時候話，香港喺行政長官董建華嘅領導之下，貫徹咗一國兩制，優勢仍在。佢話中央會繼續支持香港。我們將一如既往，竭盡全力支持香港的穩定和發展。溫家寶喺記者會度主動講自己嘅身世同埋風格。我是一個很普通的人，我又是一個有信念、有主見、敢負責的人。溫家寶話：佢上任之後要處理嘅問題好多，包括咗下崗工人嘅失業問題，同埋農民嘅收入增長得慢。另外，佢又會繼續推行政治同經濟改革，又會嚴厲打擊貪污。我係記者趙麗如喺北京報道。香港大學一項民意調查發現，財政司司長梁錦松得分創新低，只係得44.9分，比預算案公布嘅時候下跌4.9分。對比舊年同期更加跌超過20分。調查喺梁錦松買車事件曝光之後進行，訪問1000名市民。負責調查嘅鍾庭耀指出，市民對預算案嘅反應明顯受到買車事件影響而變得負面。立法會內會星期5會討論，要求政府成立獨立委員會調查事件。交俾你報道睇消息。咁由於伊拉克嘅局勢影響，而家非典型肺炎嘅爆發，新西蘭重新考慮每個小朋友都可以退出嘅通知。咁NBA 波特蘭拓荒者作客95-88擊敗咗印第安納溜馬隊。拓荒者頭3節大部分布利克斯向安理會提交最新武檢報告。美國繼續增兵，話無需聯合國授權，亦都可以開戰。本台4支採訪隊喺伊拉克同周邊國家報導最新情況。歡迎收睇晚間新聞，詳細內容。聯合國首席武器調查員布利克斯啱啱開始向安理會發表最新嘅武器檢查報告。我哋一齊睇睇現場嘅情況。布利克斯話：武檢恢復近4個月以嚟，伊拉克嘅態度比以前合作得多。估計係因為受到好大嘅壓力。而較早前有報道話，布利克斯會喺報告當中指伊拉克仍然未有履行承諾，銷毀大殺傷力武器。又話伊拉克並未提供足夠嘅證據，證明佢哋已經喺91年波斯灣戰爭之後銷毀21000公升可以製造生物武器嘅物質。
不過報告亦都有正面嘅評價，例如指伊拉克喺銷毀薩默德2型導彈同埋容許科學家接受問話方面，都提供咗實質嘅合作。另外消息話，英國計劃修訂針對伊拉克嘅新決議，唔會自動授權出兵，但係就會定出3到7日嘅最後通牒，要求伊拉克總統薩達姆證明已經銷毀咗武器，或者係選擇流亡。但係德國外長認為呢個修訂會好快觸發戰爭。而出席安理會會議嘅外長唐家璇較早之前話，中國支持法俄德3國嘅聯合聲明，認為應該盡量避免戰爭。特約記者黃偉君喺紐約報導。唐家璇外長喺北京參加人大會議期間，馬不停蹄嚟到紐約，向記者表示中國會用最大努力避免戰爭。萬惡人之上，萬事和為貴，就是世界上人是最重要的，和平是最可貴的，我們應該盡力地避免戰爭。佢今日稍後會同美國國務卿鮑威爾會面，兩人會談嘅主要內容係伊拉克局勢，但係亦都會傾到朝鮮半島問題同埋北京最關注嘅台灣問題。美國必須要停止對台灣的軍事活動，停止提高美台關係的活動。唐家璇會喺香港時間7號晚出席聯合國安理會伊拉克問題會議，聽取聯合國武器調查團嘅最新報告。無線電視記者黃偉君喺紐約報導。美國繼續指責伊拉克製造導彈同埋偷運武器。總統喬治布殊話唔需要聯合國授權，亦都可以向伊拉克出兵，但係佢並冇講明幾時會開戰。黃昌橋報導。喬治布殊喺記者會上話，外交游說已經到咗最後階段，佢會喺日內要求安理會就決議案提出表決。We want to see people stand up and say what their opinion is about Saddam Hussein and the utility of the United Nations Security Council. And so, you bet, it's time for people to show their cards. 喬治布殊表明，美國一定要解除伊拉克嘅武裝。When it comes to our security, we really don't need anybody's permission. 喬治布殊冇正面回應係咪會殺咗薩達姆，但係就話如果佢流亡係一件好事。佢又話如果唔能夠和平解除武裝，動武係最終嘅方法，而且美國唔會孤軍作戰，不過就始終冇透露幾時開戰。佢又話會俾足夠時間武檢人員同記者等離開伊拉克，並會派藥物同食物俾伊拉克嘅人民。無線電視記者黃章橋報導。美國繼續增兵波斯灣，並且制定好直搗巴格達嘅作戰計劃。周潔儀報導。美國航空母艦小鷹號抵達波斯灣地區，艦上部分戰機已經開始喺伊拉克禁飛區巡邏。依家美軍已經喺區內部署咗一共5艘航空母艦。隨住美軍嘅部署接近完成，美國駐科威特嘅指揮官向《紐約時報》透露，一旦開戰，如果伊拉克總統薩達姆死守巴格達，美軍唔會採取長期圍城策略，亦都會盡量避免打巷戰，希望減少美軍同埋平民傷亡。佢話美軍會喺包圍巴格達幾日之後就開始進攻，首先鎖定伊拉克政府同埋軍方嘅指揮部，投下精確導向炸彈，又會出動阿帕奇武裝直升機進行猛烈空襲。之後裝甲部隊同步兵會進入市中心，控制指揮部同埋其他政府機構。無線電視記者周潔儀報導。鑑於戰事一觸即發，多個國家陸續撤走喺伊拉克嘅僑民。中國駐巴格達大使館而家只係剩低7個人。鄭麗京喺巴格達報導。巴格達係美軍重點嘅轟炸目標，習慣喺戰爭陰影下生活嘅伊拉克人表面上冇咩受到影響，不過從外國使館撤僑嘅速度嚟睇，就知危機究竟有幾深。一直反對開戰嘅俄羅斯同中國先後撤僑，俄羅斯今個星期撤走咗最少600人，中國大使館而家就只係剩翻7個人，包括大使張維秋自己。因為呢，美國已經再三講了，現在留給這個伊拉克政權的日子不再是幾個月，而是幾天的時間。佢話已經作咗最壞嘅打算。我們使館的建築下面，有地下室，但是地下室能管用嗎？你們這個問題提得好，這個問題我也回答不了。經過幾個月嘅外交斡旋，和平嘅機會似乎已經越嚟越渺茫。有人選擇離開嚟到逃避戰禍，不過亦都有人冒住生命危險趕緊入嚟巴格達，希望為呢度嘅平民百姓做翻啲嘢。呢度30幾人同我哋嘅採訪隊坐同一班機去巴格達。
塔耶係人道救援組織紅新月會嘅負責人，佢話目前紅新月會有200幾人喺伊拉克境內，戰事一旦爆發，佢哋唔單止冇諗過撤走，仲準備派多啲人入去。無線電視記者鄭麗京喺巴格達報導。雖然戰事迫在眉睫，美國亦都告誡外國記者要撤離伊拉克，但仍然有唔少外國記者堅守崗位。胡力漢喺巴格達報導。巴格達政府新聞部屋頂變成咗外國傳媒集中嘅地方，佢哋搭起嘅帳篷同衛星器材覆蓋住成個屋頂。佢哋聽過美國總統喬治布殊講話之後，都覺得戰爭短期內會爆發，咁樣令到佢哋更加希望留低。I don't see my safety. I've seen my work. I'm here for working. I'm a journalist. 伊拉克政府今次對外國傳媒可以講得係大開中門㗎，無論你嚟自邊個國家，包括美國都好啦，只要有辦法攞到簽證嘅話咧，就可以入嚟採訪㗎啦。為咗防範受襲擊，有工作人員專登養咗啲金絲雀，因為金絲雀對有毒氣體係最敏感㗎。工作人員一見到啲雀有反常嘅動作，就識得作出應變。除咗因為露天容易受毒氣襲擊之外，新聞中心附近亦都可能係美軍轟炸嘅目標，因為旁邊就係官方電視發射中心。伊拉克政府曾經勸喻啲記者離開，但係到而家都冇電視台肯走。無線電視記者胡力漢喺巴格達報導。聯合國官員話，美國海軍陸戰隊人員多次喺科威特接壤伊拉克邊境活動，並且係割爛咗電網，可能係想俾坦克通過。不過科威特市內嘅情況如常，氣氛並唔係特別緊張。陳鐵標喺科威特報導。對於美國總統喬治布殊話有冇聯合國安理會嘅支持，最後都會攻打伊拉克。有科威特人話佢哋只係憎恨薩達姆當年侵略過科威特，希望薩達姆落台，唔贊成美國單方面決定出兵。He's against reaction of the United States alone. It must be also associated with the United Nations as a whole decision. 其實科威特人對美國總統喬治布殊呢次記者會嘅反應唔係太大㗎，好似喺呢一間茶館咁樣，啲科威特人仍然喺度飲茶同埋食煙，喺度消閒時間。喺呢一間科威特其中一間最古老嘅茶館裏面，呢幾個月嚟，每日最主要嘅話題就係呢一場仗。雖然個人嘅意見唔同，但係有一個共通點，就係唔會逃避戰火。而市面上除咗主要政府建築物同埋一啲比較多外國人住嘅酒店有軍隊把守之外，其餘日常生活正常。另外，早已經進駐科威特嘅美國101空降師開始開往前線，部分隨軍記者已經喺美英聯軍新聞中心呢一度領取證件同埋裝備，跟隨出發。無線電視記者陳鐵標喺科威特報導。位處伊拉克北面嘅土耳其，對於係咪容許美軍部署仍然有分歧。執政黨話要等安理會表決之後先決定。駐當地嘅美軍戰機近日頻頻出動，到伊拉克北部禁飛區巡邏。方東升喺恩吉爾利克美軍基地報導。戰機劃破長空嘅景象喺恩吉爾利克空軍基地上空不時可以見到，次數亦越嚟越頻密。即使下晝3點幾，過咗執勤同訓練嘅繁忙時間，1個鐘內仍然有超過50架次各類美軍軍機升降，包括 F-15、F-16、EA-6B 海軍電子偵察機。負責運送物資嘅大型軍用運輸機，好似 C-17同 C-135， 仲有嚟接載美軍家屬離開嘅民航客機。呢個位於南部最大城市亞達納嘅空軍基地，佔地40平方公里，成立至今已經超過50年歷史。喺舊一年波斯灣戰爭嘅時候，美軍曾經利用過呢個空軍基地攻打伊拉克。戰事結束之後，大約4000名美軍同埋50架戰機一直喺度長駐，負責伊拉克北部禁飛區嘅巡邏任務。而土耳其一般民眾都唔希望美軍進入土耳其攻打伊拉克，但土耳其國會稍後會唔會改變主意，仲係未知數。無線電視記者方東升喺土耳其恩吉爾利克空軍基地報導。喺伊拉克西面嘅約旦估計，一旦開戰，會有6萬個伊拉克難民湧入。過去10幾年，約旦已經接收咗近20萬個難民。何家明喺約旦安曼報導。星期5係約旦嘅官方假期，係伊斯蘭教徒嘅祈禱日。但係呢一度嘅伊拉克人就要繼續謀生。喺安曼市中心侯賽因國王清真寺外面，一班伊拉克難民每朝都嚟呢度等，希望揾到一份地盤工做。呢個伊拉克女人祖美拉就擺賣香煙，佢嚟咗安曼5個月。
每日都做到相等於7美元嘅生意，養自己同2個女。根據呢度嘅法例，伊拉克難民留6個月之後，最多只可以延長居留多3個月，之後每一日每人就要俾相等於2美元嘅罰款。咁但佢話生活總好過喺伊拉克㗎。約旦官方估計過去10年，因為伊拉克受到經濟制裁，有15萬至到20萬嘅伊拉克人嚟咗約旦，佢哋好多都攞唔到公民身份或者係移居西方，結果淪為黑市居民。呢一個數字官方就冇統計。亦都有唔係難民嘅伊拉克人，佢哋專由伊拉克運一啲平價嘅日用品同食品翻嚟約旦呢度賣。佢哋話如果開戰，自己都會冇生意做，好擔心會失業。無線電視記者何家明喺約旦首都安曼報導。我哋再睇翻聯合國安理會嘅最新情況。首席武器調查員布利克斯喺本港時間晚上11點45分左右開始發表最新嘅武器檢查報告。佢批評伊拉克提交俾調查團嘅文件並冇提供新嘅資料，但係就指伊拉克嘅態度比以前合作得多。又話未有證據顯示伊拉克發展地下嘅生化武器工場，並且指伊拉克開始銷毀違規嘅薩默德2型導彈係具體嘅解除武裝措施。另外，伊拉克石油部副部長話，假如美國向伊拉克動武，伊拉克唔會放火焚燒國內嘅油田，不過油價會攀升至天文數字，最高可能達到90美元一桶，對世界經濟造成動盪。而接近石油輸出國組織消息就透露，組織將會制定應變措施，應付石油供應短缺。美國勞工部公佈2月非農業就業職位減少30萬8千個，係自從13個月以嚟最大嘅跌幅。失業率就上升0.1個百分點，至到5.8%。受到消息嘅影響，美國股市同埋美元匯價都偏軟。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呢係跌咗42點，係報7631點㗎。道瓊斯指數呢係，至於納斯達克指數呢就係跌咗8點，係報1294點。另外，美元對歐元同埋瑞士法郎都創咗4年嘅新低，對日元就係跌對半年嘅低位。路透社引述巴基斯坦嘅官員話，911恐怖襲擊頭號嫌疑犯拉登嘅2個仔喺阿富汗被捕，但美國官員就否認有關嘅消息。消息指出，美國同巴基斯坦聯合行動喺阿富汗東南部拘捕拉登嘅2個仔，並且係殺死最少9個懷疑阿爾蓋達組織嘅成員。較早之前，阿爾蓋達組織第3號人物哈納德亦都喺巴基斯坦被捕。睇翻本港方面。隨住戰爭嘅逼近，伊拉克人嘅反美情緒係越嚟越高。喺巴格達呢一度，依家係有超過1000多名嘅外國記者，大家都唔知道戰爭幾時會真正降臨呢一個城市。咁聯合國武器調查團下個星期1就會向聯合國安理會提交報告嘅。喺巴格達呢一度，調查團嘅工作人員亦都係馬不停蹄咁樣工作，睇下揾唔揾到一啲證據㗎。係啊，不過武器調查團到目前為止呢，就並冇透露呢係咪揾到大嘅殺傷力武器。不過呢，就話啫，伊拉克呢就唔係太充分合作嘅。咁美國方面呢，甚至透露啊，就話呢伊拉克呢表示過呢係會殺死同武器調查團合作嘅科學家嘅。美國副國防部長沃爾福威茨話，有資料顯示，薩達姆已經下令，如果邊啲科學家同武器調查團合作，就格殺勿論，並且連佢哋嘅家人都唔會放過。而針對美國呢個講法，伊拉克政府就只係話，如果科學家自己唔願意嘅話，政府係唔可以逼佢哋私下接受調查團問話嘅。How can we solve this? Should we put him in a prison and say to him, make the interview in private? This is contrary with his right. 聯合國武器調查團下星期就會向安理會提交報告，外交界擔心呢個報告會成為美國出兵嘅藉口。而今年就係波斯灣戰爭嘅12週年，美軍空襲嘅其中一個地方，就係呢個防空洞。一批和平組織人士嚟到呢度悼念空襲中喪生嘅408個平民，佢哋大部分都係細路仔同埋女人。美軍當年就指呢度係伊拉克軍方嘅指揮中心，但係伊拉克就否認啦，指呢度只係一個民用嘅設施。咁而
而將自己嘅名改為薩達姆，亦喺阿拉伯文裏邊即係堅定不移嘅戰鬥者嘅伊拉克總統薩達姆就多次表示咧，全國嘅軍民已經係做好咗作戰嘅準備。